買咗好多嘢啊。喂啊，唔該你行慢啲啦。你要加油啊！點解每次同親你去買嘢都係咁重噶？加油啦！哎呀，唔得啦！巴斯拉話要意志堅決。阿金啊，巴斯嚟咗啦，上車啦！吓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唔得啊！一定得噶，要上咗呢班車啊！唔得啊，唔得啊，搭下一班車啦！你講乜嘢啊？快啲行啦，一定要上到呢班車啊！本班巴士即刻就會開出噶啦！係咪咧？咪一樣上到車。我哋雖然唔夠時間啊，有決心就得噶啦。你今日放棄嘅，喺呢個時候意志唔堅決嘅話，原本做到嘅事都會做唔到啊！我知啦，唔好講啦。點解冇試過做就話唔得啊？因為我覺得係冇可能咯。而家啲後生最興咁講，哎呀唔掂啊，冇計呀！咁講到底係咩意思啊？吉意思有一半係做唔到，另外一半應該係唔想做啩。唉，咁樣唔得噶，成日將冇計掛喺口唇邊嘅就乜都做唔成。跳木箱你都係咁樣啦，唔掂噶，唔掂啊！你永遠都跳唔過啊！係嘅，跳木箱或者會係咁嘅。任何事都一樣，一定要意志堅決。唔掂啊，巴斯拉！你兩個喺度講乜嘢啊？一定要意志堅決。意志堅決，意志堅決。就係咁樣啦，意志堅決嘅部族就可以存活，意志薄弱嘅人肯定會滅絕。唔係一定會咁噶嘛？意志堅決，意志堅決。常常都會有咁嘅事啩？冇錯啊，上次都係啦。係啊，會唔會落雨咧？你帶把縮骨遮出去啦。唉，唔使啦，唔會落雨嘅。但係我話唔會落雨就唔會落雨啦。你講完之後就出咗去。哇！結果咪變咗落湯雞。嗰次如果我意志唔堅決嘅話，就會濕得更加勁，因為我意志堅決先會濕唔晒嘅咋。阿媽從來都唔會亂噏嘢噶。聽住啊，如果意志唔夠堅決，最後注定會失敗噶。唉，意志堅決。要意志堅決，將冇計掛喺口唇邊就乜都做唔成。但係對我嚟講，講到最冇計嘅就係岩木同學啊！冇計，冇計，冇計，一定要意志堅決。但係呢種情況嘅意志堅決係，唔係咁樣啊！就算叫我意志堅決，我都唔知要做啲咩同埋點做先算係意志堅決。喺度笑緊啊！到底笑緊咩咧？喂，花大金啊，你有冇帶針線翻嚟啊？啊？點解咁問？呢粒紐啊，粒紐就嚟甩啦！係岩木自己釘上去嘅，係咪釘得好差？喂呀，唔好搞啦！就係因為咁，花大金啊，你咪啤啤熊研究會嘅，應該有針線噶，借嚟用下。係機會啦！要意志堅決啦！花大金啊，借啲針線嚟用下。好，
不如我幫你釘。啊，不如我幫你釘啊。吓，真係？個心仲係跳得好厲害嘅。釘得好好咁喎。麻麻地啫。我覺得我今日真係好堅決啊，或者都係多得花師奶啦。不如我幫你釘啊！竟然會咁講喎，我真係我翻嚟啦！你翻嚟哇，花師奶！我個肚好痛。吓，咩事啊？你點啊？喺雪櫃嗰度咪有一碗煮咗嘅豆嘅，仲可以食。雪櫃嗰碗豆，你食咗啊？憑住堅決。碗豆擺咗好多日噶啦，呢啲人點可以堅決噶？唔係啊，唔係咩啊？唔係堅決嘅錯啊，只係屈你冇啫。吓，唔係堅決嘅錯啊，只係屈你冇啫。使唔使講2次啊？如果我戴一副太陽眼鏡嘅話，唔知會點樣呢？花大吉想戴太陽眼鏡，呢個 pose。剪成同樣嘅形狀。睇唔到嘢啊！呢個 pose。唔係咁樣啊，有冇咧？呢張相都係唔要啦。好似畫花咗咁啫。阿吉，咩事啊？你仲唔去沖涼？我戴咗太陽眼鏡嘅樣會係點呢？我戴咗太陽眼鏡，唔係咁。